作为香港的消费者，我细佬都好担心噶，因为我怕我哋冇办法选择咧，知道边啲食物安全，有冇含有基因改造成分，佢有一定嘅潜在风险喺度，扰乱咗整个生物界嘅。我咧就唔食基因改造嘅食物嘅，我惊住佢唔好唔健康，风险太过高啊，所以我就系坚决反对啊，违反咗大自然嘅生长咯，系一啲违反自然嘅嘢。同埋咧，即係個後果其實我就完全唔知嘅。唔希望有基因改造嘅食物，等我哋嘅身體健康。為咗我哋健康啦，為咗成個大自然啦，為咗成個地球個生態平衡啦，我都唔想要基因改造食品咯。係就係對人類咧帶嚟咧，唔單止係對人身體嘅健康嘅問題啦，仲會係對成個世界啦，即係眾生啊、萬物啊，帶嚟一啲咧毀滅性嘅傷害咁樣啦。我一定會杯葛嗰啲。即基因改造嘅嗰啲公司，以前细嗰阵时不嬲都食啲有机嘅嘢嘅，冇啲咁嘅所谓基因嘅。希望咧政府体恤下我哋啲市民，亦为下一代着想，尽量唔要基因食物。如果而家我哋买咁食埋呢啲嘢咧，可能而家我哋唔知咩事，但迟下咧，可能政府仲要使多啲钱，有 cancer 有其他嘅疾病嘅话，我谂政府嗰时先后悔。能够系将啲食物啊有标签啦，就等我哋市民知道边啲系属于非基因改造嘅，俾我哋市民知道多啲基因嘅问题啦。咁我哋个个都食得健康啦。绝对拒绝基因改造食物，你同我同我哋嘅下一代都食嘢噶嘛？政府唔做嘢，你估你哋唔使食啊？香港政府系有责任俾我哋知道边啲食物系有基因改造嘅。我希望我哋下一代世世代代环境都要健健康康成长。希望政府能够做一啲嘅功夫，为我哋全世界嘅人着想。需要立法，一定需要。为咗保障我哋消费者嘅选择权同埋知情权，我希望政府尽快立法。我唔要基因嘅食物，希望政府能够尽快嚟立标签。我希望政府立法。強制標籤，建立個正確嘅機制，將非基因同埋基因食物咧，全部有 label 曬，分清楚點樣個種類嘅食物係對我哋身體好嘅。好多國家咧都有基因改造嘅標籤噶啦，對我哋市民有啲保障咯。政府肯咧為呢個化石脂肪做一啲嘢，但係點解唔可以為一啲基因食品咧嚟做翻一啲嘢？因為呢啲始終咧係似我哋長遠咧市民嘅健康嚟嘅。為咗要保障我哋市民嘅健康，亦都為咗我哋未來嗰、那個醫療嗰度唔會太有沉重嘅負擔。政府咧要建立和諧社會咧。政策就一定要以民為本，就唔好向商家咧嘅利益傾斜，要以市民嘅健康咧為重。希望政府即刻立法管制基因改造，我哋唔要基因改造。政府，我哋唔要基因改造。依一樣嘢係急不容緩嘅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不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哋唔支持有改造基因嘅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系绝对唔支持这个基因改造嘅食物嘅。我哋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哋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嘅食物。我不要基因改造食物。Say no to GE. Say no to GE. 我唔要基因改造食物。我唔要基因改造的食物，我要强制性标签的食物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标签。Say no to GE, we want mandatory labeling. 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我要食物安全。我是非常之支持这个食物有强制性标签的。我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支持基因改造食物强制性标签。一起向基因改造说 no。一起向基因改造说不。一起向基因改造说不。向基因 say no。一起向基因改造说不。